Hi，我係 Grace Tam，我係一位香港嘅拼貼藝術家。我想今日介紹俾大家一種好獨特嘅藝術——拼貼畫 （collage）。我覺得拼貼畫就好似玩一幅無止境嘅 puzzle，冇既定嘅數量或者答案，係屬於個人嘅一個好靚嘅記憶拼圖。當你揾到一啲好嘅素材，有一啲好嘅感覺嘅紙質，你就可以好好咁利用佢，拼湊做一幅好完整嘅拼貼畫。有啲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一啲好靚嘅雜誌，例如呢一本時裝雜誌咁啦。裡面你可以見到一啲好亮麗、色彩繽紛嘅一啲畫面。咁其實真係好適合做拼貼畫嘅。咁而紙質嗰方面係偏向啞色嘅。咁呢一種紙質係好適合做拼貼畫嘅喎。一般人係唔會察覺點樣可以喺呢度揾到一啲做畫嘅材料。但係喺我眼裏邊，呢就好似尋寶咁樣咯。咁有時你就會喺裏邊揾到你所需要嘅嘢㗎啦。有時你都會發現裏邊有一啲好複雜嘅一啲顏色，咁再加一啲文字，其實擺喺你個畫裏邊係會加咗一啲變化，令到你個畫更加有趣。我學拼貼畫嘅啟蒙老師係一位本地嘅藝術家司徒老師。當我第一次接觸呢啲拼貼畫，我覺得呢個媒介好有趣味性嘅。佢唔同一啲油畫或者係水彩要用筆，只要你一把鉸剪、一啲 glue 或者你取材一啲唔同嘅紙張，咁你就可以開始創作㗎喇。喺平時嘅生活裏邊，你可以用一啲冇用嘅雜誌啦、宣傳單張啊、啲活動長刊啊，甚至喺啲廢紙裏邊，你都可以揾到你想要嘅材料。就係呢啲好平凡又簡單嘅元素，你就可以拼貼出一幅好靚嘅拼貼畫啦。呢啲咧都係我好多年收集翻嚟嘅一啲展覽長刊啊、活動單張啊。但係你會見到其實有好多我啲剪咗一部分出嚟，但係我都係唔捨得抌。做拼貼畫題材可以包羅萬有嘅，有時可以透過想像去做一啲創作，亦可以單純咁去回顧一啲好靚嘅風景，例如你去旅行嘅時候啦，你會見到啲好靚嘅景色。一般人都會用相機去做記錄，但係咧我就會用速記啊或者係掃描啦去記錄所見所聞，再用拼貼嘅方式去描繪翻自己對呢啲好靚嘅風景嘅印象同埋感受。就好似呢一啲旅行日誌啦，就係我去完旅行之後翻嚟再做翻 collage 嘅。咁裏邊你會見到我都係收集翻當地嘅一啲紙品，再描繪翻我所見所聞。咁喺裏邊你會見到我用翻當地嘅紙啦，有時有啲地圖啊，或者我加插一啲 sketch 落去，咁令到成本畫冊咧更加有意思啦。可以見到其實個風景真係好靚。喺旅途之中，我亦都不停咁樣收集當地嘅紙品，長刊啊、宣傳單張啊，甚至一啲餐紙啊咁，再利用佢哋做一本旅遊雜記。當中其中一啲記錄畫面嘅構圖，亦都可以透過一啲唔同嘅紙品嘅顏色、材質啊、圖案啊、紋理啊、等等各樣嘅嘢，去呈現返對嗰個事物嘅真實嘅感覺。每一塊拼貼咧，都係屬於當地一塊獨一無二嘅記憶。而使到每一幅作品拼貼起嚟，就好似存在一啲好獨特嘅意義咯。
有時咧，我就會去一啲展覽嘅場所啦。咁尤其是好似 Empress 啊呢啲地方都係我成日都去嘅。咁有時你會見到一啲大師嘅作品，佢哋亦都會俾到一啲好有用嘅靈感俾你。尤其是你喺呢啲展覽嘅場所，你會覺得嗰個氣氛好寧靜，俾你好多想像嘅空間。當然啦，你會見到好多好有用嘅長項，呢啲都係我做 collage 嘅其中一啲材料，非常之有用㗎。好鍾意去日本搜集材料嘅，喺旅途裏邊會遇到啲林林種種唔同嘅一啲好靚嘅和紙啦，咁我都會帶返嚟再加以創作。因為我好欣賞日本人對紙品嘅製作，佢哋嘅執着同埋認真。我好多時都會用一啲紙去做拼貼嘅，咁可以睇到呢啲紙咧係好精細啦，而且好有質感嘅顏色，有啲好傳統咯，亦都會有啲係好創新嘅，所以用嚟做一啲好精緻嘅拼貼畫係好適合。另外我都有做臨摹一啲大師嘅創作嘅，就好似後印象主義嘅藝術家梵高啊咁啦。咁佢啲畫咧係俾我好多啟發同埋靈感，無論色彩啊構圖咧都係好吸引嘅，咁俾人一種好生動嘅感覺咯。喺做梵高嘅畫嘅時候，除咗係用紙咧，我會加啲針筆，或者係水彩啊、素描啊，再加啲喺雜誌揾翻嚟嘅一啲文字嘅材料咯。咁嗰啲文字咧，將你呈現喺你啲拼貼畫裏邊咧，就會有好多變化。呢個就係一啲做拼貼畫一個有趣嘅地方。另外一位我都好喜歡嘅當代藝術家常玉，佢啲作品咧係好純粹、好簡潔。我會用佢嘅作品做構圖，作為我二次創作嘅一啲參考同埋基礎嘅。咁再配搭一啲唔同嘅紙，再加啲想像，你就可以拼貼一啲好唔同嘅感覺嘅拼貼畫出嚟。除咗做紙嘅 collage 之外咧，幾年前我開始同一間NGO 合作，用 Type 做拼貼。咁佢哋邀請我參加佢哋嘅 project，係用Type 做一啲手袋設計嘅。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新嘅嘗試，同埋一個新嘅一個創作啦。原來 Type 都有好多做拼貼畫嘅元素喎。咁婦女有時會問我，點樣喺 Type 嗰度揾到適合嘅材料呢？其實，當你細心去欣賞每條 Type 嘅紋理，佢嘅圖案，你都不難發現嘅。就好似呢條 Type 咁，你好似平平無奇咁樣喎，但係佢嘅圖案就好似浮現喺你嘅腦海裏邊。就好似一幅用水墨掃出嚟嘅樹幹咁，當你擺落去呢幅拼貼畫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好適合啦。有時我哋都會加啲想像力嘅，咁你將你嘅想像力運用喺一啲拼貼畫裏邊，你就會覺得拼貼畫嘅樂趣啦。而啲婦女咧，亦都因為咁樣而產生對拼貼嘅興趣喎，開始佢哋學識點樣去分啲 type，將啲 type 分類咧係由幾千條 type 嗰度揾材料，
其實係好困難嘅。咁如果分類咧，用嘅時候就會更加比較容易啲去揾一啲你需要嘅材料啦。我覺得好開心可以教到佢哋認識呔布嘅設計啦，而佢哋都可以接觸多一啲同藝術有關嘅嘢。喺嗰陣時候我就設計咗一系列關於香港嘅特色嘅拼貼，例如天星小輪啦、電車、纜車、巴士，仲有我哋好靚嘅維港。就好似呢個山頂纜車拼貼咁啦，從設計到完成都係一啲好特別嘅處理方法同埋過程，大家可以細心欣賞一下啦。佢哋做出嚟嘅係一啲全人手做嘅產品，而家都喺一啲藝術館裏邊嘅 gift shop 可以買到啦。一方面佢哋亦都可以做呢啲產品而有收入，而佢哋嘅產品亦都可以見到佢哋有佢哋嘅名喺入邊嘅。咁尤其是當佢哋帶啲小朋友去啲 gift shop，啲小朋友見到媽咪做嘅袋咧係有佢哋嘅名喺度嘅喎。我諗佢哋會覺得為佢哋媽咪好驕傲，亦都增加咗一啲婦女更加俾一啲自信佢哋咯。而家成日話藝術係可以療癒心靈，我都好同意。當你專注喺揾材料嘅時候，尤其是係做藝術創作啦，咁你會好享受嗰個過程嘅。無論你創作嘅時候，你會滿意或者唔滿意嗰個作品都好，但係你會不停咁去練習啦、改進啦、不斷去嘗試啦，咁你嘅注意力就會好集中㗎。對我嚟講咧，有好多都煩惱嘅嘢都會暫時將佢放埋一邊。而我哋每日都係返工放工照顧屋企啊咁，但係你會唔會覺得我哋嘅生活好似係少咗一啲色彩咧？咁我覺得接觸多一啲同藝術有關嘅嘢，令藝術自然咁融入喺你嘅生活裏邊，我哋嘅生活係咪會更加有意思咧？當藝術作為你生活嘅一部分嘅時候，你就會好豐富、好美化我哋嘅生活。尤其是做拼貼藝術，對我嚟講都係一種一個生活嘅一部分啦。而我好想 share 呢一個藝術俾更多人認識，所以有時我會做一啲 workshop 啦。當我見到一啲學員好好咁享受做畫嘅過程，令到更多人認識拼貼畫，呢個係我最開心嘅。